Daisy 阿欣帶你睇多啲 ，Hello 啊各位朋友仔，今日帶大家睇嘅話咧係我哋整個湖心路咧，阿欣自認為啦景觀最靚、最方正、實用嘅呢個南北對流大四房啊！帶大家睇嘅呢個項目咧叫做嘉禾城廣場啊，全部現樓入住率非常高，地段亦都好有優勢啊！有湖心路唯一嘅一個商場配套啦，並且嘅話咧，樓下咧由幼稚園、小學一直到中學啊，12年嘅呢個義務教育咧，通通都配齊啦。我哋嘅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啊！呢個項目嘅話咧，賣緊嘅係現樓帶埋裝修啊，交標亦都係好細緻嘅。咁我哋帶大家睇嘅呢一棟嘅話咧係10棟非常之靚仔嘅一棟樓王嚟嘅，南北對流嘅130平方大四房戶型，跟我嚟睇睇。想買四房嘅朋友仔睇過嚟咯喂！呢個單位阿欣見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南北對流大四房，雙露台設計，全屋嘅話帶晒豪裝，帶你嚟感受下佢呢個單位究竟有幾時正啊！一入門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啦，鞋櫃啊，鞋櫃係全包嘅，有正面鞋櫃牆，非常之貼心嘅一個設計啊，我覺得都好唔錯嘅。10個板，然之後嚟到嘅話，我哋嘅廳位咧，佢係雙廳嘅設計啦。大客廳嘅話咧，闊度非常之寬闊，成面嘅呢個背景板都係交標，好豪氣、好氣派。100寸大電視掛上去，絕對好睇。正啊！兩邊嘅採光，兩邊通風，兩個大露台，而且兩面露台全部可以睇河景啊！全部可以睇河景。睇下呢度先，因為啱啱我哋睇嗰個係生活露台。冇錯，呢邊係大露台，一眼望落去嘅話咧，就可以睇到我哋下面嘅呢個靚嘅園林景觀啦，有球場，有兒童玩樂區啊，非常靚嘅一個園林景啊，而且好涼爽啊！我哋而家喺高樓層好涼爽，望出去呢邊仲可以睇到橫琴山景啊，睇到我哋嘅白藤湖景。雖然後期呢度可能會有少少遮擋，但係嘅話，以我哋呢個角度望出咧，一樣都係睇到我哋嘅湖景，唔會全擋㗎。哇，真係好痛啊，舒服。咁然之後咧，嚟睇下我哋嘅呢個飯廳位置，飯廳亦都夠闊。廚房位嘅話咧，呢邊可以放到超大嘅雙開大冰箱嚇，雙開大冰箱，有晒我哋嘅呢個方太嘅抽油煙機，到時有埋爐灶，仲有我哋嘅呢一個呢個淨水器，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嚇，呢啲都係交標大星盤可伸縮水龍頭啊，你睇下，到時呢度嘅話有埋燈帶嘅，非常着燈亮白，三節嘅呢個推拉門。交樓標準都幾高，都係交標，仲有防彈裝置嘅，啊你睇幾好哦，有靜音條裝晒，我覺得細緻嘢做得係好唔錯嘅，佢嘅交標我其實幾中意嘅，相當於自己唔使點樣再裝修，係啦，你只需要咧買家私就得啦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因為等下你會見到仲細緻嘅一個設計㗎，佢呢度風好猛，大家係咪好擔心咧？風猛嘅話咧？打颱風點算啊？超厚嘅 YKK 玻璃，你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啊！嗱，你睇呢邊個景仲靚，生活露台嘅景反而仲要靚啲啊！哇，望到好遠嘅風景喎！你將我哋斗門嘅話咧，呢一片咧盡收眼底喎。啊呢邊嗰邊望過去就已經係中山啦。
呢個景。呢個嘅視野好開闊喎。前面係學校，跟住嗰邊嘅話咧，呢條咧其實係我哋到時嘅一個咧公園綠道嚟嘅，所以咧佢唔會對你嘅景觀有任何嘅一個影響。啊，呢邊反而算係比較固定咗啦，冇咩太多影響嘅景啊，所以你一望出嚟係好舒適嘅。真係舒服。啱好呢個單位而家仲有高層可以揀。嗯，超正！4房嘅設計下，我哋嘅空調咧就已經裝好晒㗎啦。咁我哋睇睇啲房間嘅一個大細，你放米8床仲可以有哇！啲房好大喎。房間非常大，而且嘅話咧，我哋整間屋咧，佢除咗係雙露台之外咧，佢全部都係對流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呢個戶型係好方正嘅。你睇啲房間啊，大飄窗啦，採光面啊夠晒闊啦，最少可以放1.5米以上嘅大床啦。就每一間房都有景睇嘅喎，都有景睇，而且佢全屋嘅話咧，個裝修非常之簡潔啦。佢嘅呢個門咧，同埋我哋啲包嘅呢啲櫃啊，以及個地板咧、地磚咧個顏色係非常之貼近嘅，所以淺色系咧你好裝修搭配擺原裝啊。點解講話佢嘅好細緻嘅一個膠標咧？你睇下，連我哋嘅過渡位咧，佢都幫你裝埋我哋嘅收納櫃啊！嗱，呢個唔使自己裝啦嚇，又慳一筆，又慳一筆。好唔錯，而且比較大喎。佢個櫃裏面都好花心思，係嗰啲唔同嘅格仔啊，佢唔係話普通嘅嗰種櫃，都好唔錯。呢個係佢嘅工位嘅位置啊，你可以睇下。呢個衞生間就大好多。呢個大好多，佢嘅收納空間都多好多。呢個鏡櫃嘅空間你睇下，全部都有，就會舒服一啲。咁我哋嚟感受下，佢呢度有個飄窗位啦，飄窗位係送嘅淋浴區嘅一個大細。裏邊呢度咧係裝咗我哋嘅浴室寶，跟住呢邊仲有抽風，而且我哋係冇嗰個暗房嘅，全部都有光明窗，係啦，好光猛係咪？入到嚟就會覺得好舒服。每一間房都有景睇，係每間房嘅景都好唔錯。你睇下呢間房嘅話咧，佢都好有亮點嘅喎。嗱，呢度有衣櫃位預留咗俾大家，跟住咧呢個飄窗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咧90度角嘅一個飄窗啊。每間房都有自己嘅一個亮點同埋特色啊。呢面嘅採光面好好，你再嚟睇睇我哋啲窗裏邊咧為咗咧呢個隱私度啦，你睇下佢裏面仲會裝埋呢一啲。哦，嗰啲隔簾喎。係啦，你睇係咪好細緻啊？我哋嘅交樓標準係做得好好㗎。你睇睇主人房啦，大家都會比較關注主人房嘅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咧大套房嚟嘅，空間係好寬闊嘅。包括嘅話咧，我哋電動馬桶呢啲咧都係交標。淋浴區嘅話咧，佢嗰個花灑直頭裝埋酒店嗰種啦。浴室寶呢啲係標配啦。然之後衣櫃又整埋俾到大家啦嚇，配套嘅。一入嚟咧，呢間房夠晒闊落，1.8米大床完全冇問題。呢個大嘅採光飄窗，呢邊望到嘅景觀係好靚仔嘅喎，呢個視野係冇咩遮擋嘅喎。我覺得呢間房望個天都幾靚係啊，藍天白雲非常舒適啊！直接係望3面景觀嘅，所以呢個戶型嘅話咧，4房130平方，係咪覺得好舒服？方方正正，係啦，非常之唔錯嘅一個南北對流大戶型啊！中意大戶型嘅朋友仔咧，一定要睇睇呢個單位啊！感興趣嘅話，call 阿欣帶你睇熱鬧。